Let's go。Yo，大家歡迎冇吉朋友嘅不係，咁咧相信大家咧都有睇過《哈利波特》㗎啦，即使冇睇過，你都應該有聽過啦。而今日我哋就嚟到呢個嘅《哈利波特》影城呢一度啊，聽講話裏邊咧係會有之前《哈利波特》拍攝嘅所有嗰啲道具啊，或者嗰啲拍攝手法嘅嗰啲嘢嘅，咁我哋就今日就睇下究竟裏邊究竟點樣啦。我哋已經入到嚟啦！我哋已經，哇！已經入到嚟之後有隻好大嘅飛龍喺度啊 ！Oh my god！ 一入嚟咧就嚟呢一個嘅嗰啲買紀念品嗰啲啊嘛！一入嚟就呢度有好多嗰啲衫啦，有嗰啲水樽啊，私人杯。我有條蛇啊！有條蛇佢攻擊我啦！而家背後有一啲呢啲嘅，唔係國王芬多嘅嗰啲嘅衫啦。我要戴個頭盔先，因為其實我唔係話真係呢個哈利波特嘅 fans 啦，咁所以就唔係話識好多嘅嚇，但係我就即係要以一個係唔係一個哈利波特迷嘅一個嘅人嚟去呢一個哈利波特影城會點樣咧？哇！好大個呢一個，係咪影緊㗎？係，哇！揸住嘛？呢度就係嗰啲一支支嗰啲魔法棒啊！哇！呢啲睇個樣好似好犀利喎，呢啲龍頭嚟定蛇頭嚟嘅喎？呢啲要30幾磅，60幾磅呢啲。哎呀，60幾磅啊！黐線。靚嗰啲越貴嘅。梗係啦。有人整爆咗一個玻璃嗰啲啊！玻璃。Right, so that is £121.15 together. Please。報復性消費係嘛？我哋咁就1200啦。我哋喺呢一間鋪裏面都至少留咗大概都差唔多十幾分鐘、20分鐘啦，都已經都仲未開始行。你知唔知咧？我頭先咧見到有個人咧，佢咧好似跨條繩過嚟，然之後俾人捉到，跟住就。首先一入到去咧，就可以見到唔同角色嘅立牌啦，同埋電影同埋唔同時間線嘅。而裏邊亦都當然係有呢個哈利佢嘅樓梯嗰間房啦。跟住咧就會去到一個嘅劇院裏邊咧，去觀看一個前導影片嘅，會由主角3人組咧親自歡迎遊客。但不過咧，因為嗰度係唔俾拍攝嘅，咁所以咧就唔會有任何嘅片段。然之後就嚟到霍格華茲大禮堂，呢一個係自第一套電影就建造咗嘅原始場景嚟嘅，包括石造嘅地板啦、長形嘅餐桌同埋呢個嘅教授席，而且現場咧亦都展示咗好多各個唔同學院嘅學生制服，以及鄧不利多、麥教授、海格等教授嘅原始戲服。桌上咧仲擺放咗當時拍攝用嘅餐具添。
去到第一個展區，呢個亦都係影城佔地最廣嘅一個部分嚟嘅。裏面咧係有好多嘅室內佈景同埋道具。哇，好大個啊！呢個。5, 4, 3, 3.5, 2, 1 3/4. Yes! Mind your head. 得唔得啊，阿媽？得唔得啊？得嘅。然之後就嚟到禁忌森林，喺呢一度最大嘅特色就當然係可以見到巨大蜘蛛那個啦，同埋佢啲嘅子孫。地下係林嘅，森林。哇，好多氣啊！細佬。運嘅分叉路啊！聽講話咧，呢度咧會有一隻好大嘅蜘蛛喺度㗎，各位。哦，出現啦！最大呢隻。 Fresh meat when it wanders so willingly into our midst. Goodbye, very hungry. 你睇我哋幾犀利啊！我哋用魔法擊敗咗嗰啲蜘蛛，我哋就會成功走咗出嚟。而走咗出嚟嘅第一時間就係、哇！非常之好嘅禮物啊！你哋，我哋而家完咗個森林之後，我哋而家到達 Platform 9。嚟啦，我哋入下去啦，到啦！哦！接下來咧就到一個咧，你即使冇睇過《哈利波特》，但你都一定有聽過同埋知道嘅一個地方，就係9又4/3號月台同埋霍格華茲特快車啊！而呢個景點裏邊咧，係真係有一整架嘅蒸汽火車啦，可以俾遊客入到去火車內部去觀察每一節嘅車廂，係同埋點樣係根據唔同嘅集數嘅場景去進行佈置嘅。影多張，你都得，過去，我用相機幫你影。要走嗰一下係嘛？衝過去撞嗰一下，撞嗰一下。上車啦！然之後我哋就食飽出嚟啦。呢度就影得靚啦。然之後呢一度咧係室外㗎啦，呢度頭先一直都係室內嘅。然之後有啲細嘅建築同埋有3層巴士。嘢啦，之後咧就會嚟到一個戶外嘅佈景區啊。首先會有一個大型嘅交通工具係紫色嘅3層騎士巴士啊，然之後仲有海格嘅飛行重機啊，韋斯利家嘅藍色飛天車同埋呢個霍格華茲木橋。
再之後咧就會入到去一個怪獸工房同埋視覺效果嘅地方啊。裏邊咧係展示有非常之多真係當刻拍攝會有用到嘅一啲嘅面具啊，或者其他道具咁樣嘅，亦都係有開放到俾遊客去觀看啦。而嗰度咧係仲會有一個專屬嘅一個員工咧，係企喺度咧防止遊客去觸摸嗰啲嘅道具嘅。呢度有嗰個嘅，應該係嗰啲 CG 嗰個 3D 模型嗰啲啊。上面有個鏡頭，然之後可以好似嗰啲 motion capture 咁樣，去捕捉到你嘅動作，然之後可以喐。有啊有啊。叫個科目三嘅。科目三。哇！抽筋啊！抽筋！哇！你呢個咩嚟㗎？你食腳趾喎你㗎！更多嘅動物，哇！呢隻嘢大啊！呢隻嘢大啊！呢隻嘢大啊！哇！呢隻嘢大啊！哇！好大個口啊！呢度大啊！呢度。再到之後咧，就會到呢個第二室內展區啊，係呢個嘅古靈閣啦，同埋斜角巷嘅。而呢一個古靈閣巫師銀行咧，係我認為其中一個，或者可能甚至係我認為最壯觀嘅一個嘅展區嚟。咦？好似好勁啊嘛！應該有嘅。斜角巷啦，包含咗奧利凡德魔像店啦、韋斯巫師法寶店，仲有一啲華麗同烏痕嘅書店等建築外觀啦。每一個嘅櫥窗我都認為咧都係充滿比較多嘅細節，雖然嗰陣時我就唔太清楚啦嚇。然之後咧就會嚟到壓軸嘅亮點啦，就係呢個嘅藝術部門啦，同埋呢個城堡嘅模型啊，裏邊咧會有一啲嘅設計草圖啦，即係呢一啲展示係電影拍攝前會有啲嘅技術藍圖同埋一啲概念嘅草稿咁樣啦。再到之後就係一個非常之犀利嘅1:24嘅霍格華茲精緻城堡模型啊！OK， 我哋而家咧已經玩完呢一個嘅哈利波特影城出咗嚟啦。我認為咧今次呢一個哈利波特影城咧，我覺得係幾唔錯嘅。即使係我呢啲冇睇過哈利波特嘅人咧，咁我咧都覺得哇非常之華麗，非常之壯觀啊！而且可以見到好多嗰啲裏邊拍攝嘅嗰啲道具啊嘅嗰啲咁樣。仲要如果你係哈利波特嘅 fans 嘅話咧，你一定會非常之開心嘅。可以，我覺得呢一個係真係非常之值得嚟嘅。雖然係真係有少少貴嘅，但係不過我認為如果你真係哈利波特嘅 fans 嘅話咧，一定要嚟呢一個嘅哈利波特影城。我係咪要講嘅？你有啲咩嘅評價，細佬？你頭先冇講。係有咩評價？哦，評價咧，我覺得
咁我哋今集係咁多啦，咁你下集再見啦，拜拜，媽咪拜拜。拜拜。